咁咧話說咧，有好多朋友啦都會覺得咧骨裂要做手術嘅，唔係㗎，因為咧真係有情況下咧係需要做手術，亦都有啲情況係唔需要做手術嘅。而醫生唔做手術咧，並唔係因為醫生唔想做啦，而係因為可能你嘅情況下真係冇必要做㗎。咁到底有邊啲情況下係需要做手術，有邊啲情況下係唔需要做手術咧？咁我大概可以同大家去分享下嘅。咁我講下係需要做手術嘅情況先啦。第一咧就係可能骨頭之間分離咗，即係骨頭與骨頭之間斷咗，咁呢啲就要做手術啦。第二咧就可能係講緊影響到一啲受力嘅位啊，例如係一啲大髀骨啊，或者係我哋嗰啲脊椎。咁第三咧就係涉及到一啲關節嘅位置啊，即係咧可能係影響到我哋本身活動嘅能力啦。咁呢啲就要做手術啦。而最尾咧就係一啲開放性嘅骨折，有冇聽過啲客斷咗骨，跟住之後成支骨飛咗出嚟，可能就係插住咗喺啲皮膚出面，咁呢啲就係要做手術嘅。咁唔使做手術啦，唔使做手術啦，係可以自己好得翻嘅情況下咧，有邊類咧就係可能好輕微嘅骨裂啦，咁亦都冇乜明顯移位嘅情況嘅。咁第二咧就係一啲唔係承載重骨嘅位置啦，可能係講緊啲尾指啊，或者係講緊肋骨啊咁樣啦。第三個情況下就係小朋友骨折啦，因為咧小朋友嘅愈合能力係比較強嘅，咁可能好多時嘅情況下都唔需要特別做手術嘅。咁當然啦，呢啲都係純粹資訊上嘅分享嘅啫，但係咧實質嘅情況下咧都係必須要有骨科醫生去做一個診斷，係啦。